我要為大家簡單介紹高中地理課程嘅內容同埋特色。首先，高中地理課程喺高1、2、3年級都有開設，內容會隨住年級而逐步深入。高1主要學習自然地理，認識地形、氣候、水文、土壤、生態等等。高2則着重於人文地理，探討人口、交通、產業、聚落等人類活動與地理環境嘅關聯。高3重點係區域地理，深入分析世界唔同地區嘅地理特徵同埋發展議題。咁樣嘅安排，令我哋可以從基礎到應用，循序漸進咁樣建立完整嘅地理知識結構。連堂上堂為主，以高2地理為例，每次上堂連續3節。首先以時事新聞引入主題，結合新聞相關內容與課程知識，安排同學分組討論議題，完成隨堂練習或者小測，用以檢查大家對今日學習內容嘅理解，亦都方便老師了解同學嘅學習狀況。種類眾多，緊貼時事，例如氣候變遷與極端天氣事件、俄烏戰爭、以巴衝突、產業變革等內容。呢啲議題都同我哋嘅生活未來發展密切相關，能夠幫助我哋更加全面咁樣理解地理學嘅重要性。我哋嘅評量方式十分多元，包括小組討論、小測同埋隨堂作業、論文功課、地理考察等等，主要以平時表現和成果展示為主，例如個人報告、小組討論以及實地考察報告佔7成嘅評分，另外3成為測驗和學習評估。考試週緊設加分題，鼓勵大家平時認真參與課堂。我哋仲會安排地理考察活動，呢個就係每年嘅高中地理日。舉例嚟講，我哋曾經帶同學們研究舊城區嘅發展歷史同埋土地利用狀況。我哋亦都有到黑沙海灘進行測量，繪畫沙灘剖面圖，亦會帶備儀器測量樹冠覆蓋率和溫度嘅關係，亦會分析沙灘嘅沙源。我哋仲會針對海岸侵蝕或者生態保育等等議題進行考察。呢啲實踐活動能夠培養同學嘅批判性思維，關心本澳發展，令地理堂變得更加有意義。係我哋過去舉辦地理日嘅一啲片段。有3個階段嘅地理考察。第一階段，本地考察，探索本地區嘅地理特色，例如城市發展、土地利用同埋環境保護，亦會調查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 SDGs 相關主題。第二階段，區域性考察，例如考察大灣區不同產業區，了解區域經濟活動同埋地理嘅關係。考察與比賽，進一步拓展至境外，令同學親身體驗不同地理環境同埋文化，並且參與相關比賽，培養國際視野同埋解決問題嘅能力。課程嘅簡要介紹，多謝大家。